驚奇，好驚奇，每個月一次，一個禮拜一次啊！嚟得咁密。講飲食啊！哦，234 Channel 首個女主持主導節目《驚奇飲食》，每個星期同大家講飲講食。又話女性主導節目，但係個聲局好舉份嘅。話笑聲。有女性主導節目，但係冇佢把聲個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明，你哋而家聽緊嘅係234 Channel。我做乜嘢？我做中醫咯。以下內容純屬嘉賓主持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事。我係港女，我都係港女，喂，個個都話自己港女，咁港女應該要具備咩條件咁呢？就乜都夠膽講，吞吞吐吐、怕怕醜醜就唔係港女啦。冇錯，就係講啲男人聽唔明、女人有共鳴嘅嘢，咁就係港女啦。我係港女，有我 Yannis， 有我高妹，每個月隔個星期五就會同大家一齊講東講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今日係第一集嘅我係港女啦。咁先介紹一下我自己先。咁我係 Yannis 啦。咁我就長期都係一個服務性行業裏面工作嘅，係啦，工作者係啦，我係一個服務性工作者嚟嘅。喂，講清楚，唔好誤會。係啦，令人即係零售業嘅，我係代表咗。咁咧，有挑乜噶嘛你？係啦，冇錯。咁我都形容一下我自己啦。咁我就由24歲嗰年開始到依家都 keep 住都係24歲嘅。我係長期自我感覺良好。對定24歲？24歲啫，係啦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就仲有我哋嘅主持啦，高妹啦。Hello， 我係高妹，咁我簡單啲啦，我係一個媽媽。講完。好，喂，勁啲啊！咁你24歲，我24對咯。真係完啦。Yeah， 好啦。咁跟住到我哋呢個嘉賓主持啦，一個胸大到不得之了，直頭攞埋頂住自己攞埋上台，同埋悶嗰陣自己舐兩下，好正啊！冇興趣啦已經。咁介紹下我哋自己先，我係肥 L 啊，係 Fian， 我係呢個都係個 friend 啊，我都係服務性行業嘅，喺呢個航空界7年。好，你呢一 part 咧，我哋下次我身後嗰粒紐成日都爆嘅，應該唔係爆一粒啊，我覺得應該呢度有3、4粒咯，一爆打開啲 V 咯。我吹就其實我哋群係拉鏈嘅，好啦，拉鏈都爆。好啦，戇鳩。年齡嗰方面唔講啦，7年啦，總之飛咗。即係7歲，OK。我哋有位小朋友。傳說中全宇宙最污穢嘅空姐就係我啦。睇得出，我絕對贊成，聽聲都知嘅，都係。好啦， Okay 咁不如講下我哋今集嘅主題先啦。咁相信大家都睇過，唔知志明與春嬌定係春嬌與志明，係啊，我都好 confused。咁就曾經有一句對白啦，就叫做即係人一世流流長啦，總會遇上幾個仆街啦。咁我哋就睇下啲仆街有幾撚咁仆街啦，咁啦，真係高妹先嘅喎，我哋俾 share 下。高妹嗰個係咪冇咁撲街，可以輕鬆啲？係輕鬆啲啊！我嗰啲冇咁炮鬆啲啊！我哋循序漸進啊，冇一嚟就啪啪聲啊嘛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啦。咁我嗰個咧就係啲中意諗縮數嗰啲嘢，啲男人諗縮數。點縮法啊？
咁我嗰個年代咧，八達通就唔係咁盛行嘅。喂，講快啲，我唔知呢單嘢。咁然後咧，我都唔知喎。唔係好細矮嘅啫，同你哋比。我都細你又好啦，咁話屌你老味！唉，我好少遇到撲街嘅，其實你哋多啲。潛台詞你講晒啦。 OK，sorry 啊，我係一個撲街小姐。OK，咁就嗰陣時唔興用八達通㗎，因為搭巴士、小巴嗰啲都係好後期啊嘛。嚇，咁就會係成日都搭車嘅時候就會喂有冇5蚊？我諗起嗰啲明明純粹係要2個半咯。問你冇蚊係叫你俾埋自己份。唔係，我喺巴士站經常遇到嗰啲咁樣。小姐，俾10蚊我翻屋企，但係佢哋真係明明係8個半嘅都係。永遠唔知佢屋企係做咩咧？係啦，咁又可能你頭1、2次都覺得冇乜嘢嘅，咁即係冇散紙咁樣。但係當你每10次出街都係10次都係咁嘅時候，你但係佢淨係搭車冇錢嘅，食飯嗰啲咧。我唔止㗎，呢個係開頭啫，開頭哦，約會第一下嘅時候，搭車全日嗰啲單嘢。冇錯。今集係全部都我啊嘛。OK，係嘅。我同阿肥 Ann 再夾咯，咁再夾咯。唔好意思啊，sorry。唔緊要，你慢慢講，你慢慢講。咁搭車呢家嘢都算啦，幾蚊咁樣。咁到食飯啦，食飯又係去到一啲要埋單嘅時候咧，都一定係去廁所嘅喎。哇，好攞 rental 啊！係好老土啊嘛，即係好擺明居馬咁樣咧。你初頭可能咁樣係唔算擺明，擺明就直頭坐喺度唔喐啊！但係你呢啲係鬼鼠啊，已經多咗一樣嘢啦，即係假動作咁你又好撚衰嘅。嗱，如果個男人埋單嗰陣坐喺度唔撚喐，你又話嗰人哋連氣都唔撚交，依家人哋交氣去廁所，你又話嗰人哋老撚頭，你想點先？直頭開口話不如你埋啊！冇大人包，唔知啊，好核突啊！去廁所真係用唔到幾多招，咪用唔到好多次嘅。好許鬥去得唔得咧？啲氣咯，可唔可以鬥去咧？點鬥？即係去翻嚟，我又去。係啊，再去一路唔叫埋單，一路唔叫。係啊，咁我就係咪嗰陣時真係比較細個，比較單純咧？咁就唉是但啦，算啦咁樣，即忍咗佢咯。呢啲就覺得算啦，即係用錢解決到就唔係問題啦。個問題係冇錢啫，問題係冇錢咁啊，係咯，做學生嗰陣時真係好啦。嗰陣仲係拍緊讀緊書，讀緊書啊，冇錯。我而家都讀緊書。OK，我知。終身學業啊！咁然之後就再送，即係可能你生日會送嘢啊嗰啲咩啦。咁你就發現咗佢送咗一件 T 恤俾你啦。咁但係打開嘅時候係一件男裝T 恤，着過嘅仲要，跟住聞一聞，屌你仲未洗嘅，原來維持咗幾耐啊？呢個關係都有半年㗎。哇，你好叻啊！係啊，我都覺得點解會咁？算啦，大愛唔係青春嘅，呢個係愛是恒久忍耐嗰個第一句嚟。青春期半年戀愛第一課啊，第3日已經拜拜啦。如果成長咗之後，係啦，成長咗之後或者第3個鐘啲芽菜，我第3個項目有撚快成唔係第3個項目，第1個項目係搭車，第2個項目食飯，第3個項目睇戲，佢再係咁樣。OK。拜啦！哎呀，人哋嗰陣時學讀書時期啊，邊有咁清晰啊，大佬係你咪當上咗堂課外活動，要交錢貴啲咯，貴啲係咯，有錢嘅嘛，好老土啊！愛情，但係咪個男仔都係細個嘅？都差唔多年紀咯。咁算啦，可能真愛但係冇錢咯。係咯，俾翻。唔係即係嗰陣時個心態都係咁咯，即係覺得可能大家都係學生，錢唔多咁咪，即係我負擔到咪俾下咯咁樣。但係即係久而久之嘅時候就覺得有啲唔對路其實。但係都勁嘅喎。唔係嘅，即係調翻轉頭咁樣講啦，咁樣諗啦。可能其實而家講到係細個大晒嘅時候，係咯，真係做乜都得噶嘛。已經完啦，已經原諒咗佢啦。唔係，我都冇 reason 啲㗎，冇好嬲佢啊，冇好嬲佢㗎啦。其實已經原諒咗，冇錯。有冇啲不能原諒㗎？冇啊，即係我作為一個媽媽，而家我就好大愛。都係咁樣嘅，做媽媽，好似全部嘢都啲憤怒係冇晒嘅。冇晒咩嚟㗎？唔知你講咩憤怒係。所以我成日都想生仔咯，我個人太憤怒啦。你要啊，你要。不過你生埋真係唔掂喎。哇！
你真係 T 恤都爆。而家個矛頭係喺嗰啲男人嗰度定喺我嗰度先？唔係，但係你咁樣攞突晒出嚟，好難又唔走去接觸我而下。家搞到我尷尷尬尬咁樣成個人，拍扮咩啫？我都唔知望去邊好嘅啫。好啦，我講下啦。好，我係想講嗰啲好中意周圍 flirt 人嘅嗰啲仔嘅。flirt 係唔緊要嘅，因為唔使錢嘛 ，WhatsApp 啊嗰啲咧，即係你而家好興啊，到縮數係啦，而家好興噶嘛，即係成日都話溝女有幾難啊，即係你 send 個 message 嚟，日日我喺度做咩，你喺度做咩，我掛住你掛住我嗰啲，即係好容易。我真係超多，真係超多。唔係真係好容易一不小心咧，你個人稍為嗰晚有啲凍，我好少拍到嘅，即係佢比較空虛寂寞凍咧，你有啲 message 出嚟就會覺得哇呢個人好似有啲愛我，溫暖啊，係啊溫暖啊，即係你好容易舐嘢噶嘛，尤其是可能你 single 啊，或者咁啱嗰日有啲心情唔好啊，咁你就會哎呀呢個人係咪對我有興趣咧？咁樣自己有少少遐想嘅時候咧，跟住就發現原來呢啲人係有女朋友嘅時候，你就會好嬲咯。咁但係成件事嘅過程，其實我知道之前你係維持咗一段時間，唔止一個嘅，其實話俾你聽，自以為喺呢個甜蜜之中，唔係好短時間嘅咋，好短時間，好快發現㗎，好快發現㗎。我見你 Facebook 都唔係啊，其實嗰度傳咗差唔多10個人喺度嚟㗎。嗱呢單嘢咧就係咩咧？就係你自己諗出嚟嘅，阿肥嘢，係咪 sorry？阿肥嘢。sorry 講起真名，你個大鑊啊！又話唔出自己私人嘢嘅，講咗我真名。阿肥嘢咧，阿肥 N 咧就係想透露咧，其實喺短時間裏邊咧有10條仔冧鳩佢咯，唔係兜到咁撚大個圈，唔係我話嗰啲嘢你自己諗出嚟啫嘛。有啲嘢我上次 post 出嚟嗰個 flag 嗰個嘢係純粹係覺得有同感先 share 出嚟，口都震埋，四哥交互風啦呢單嘢。但你個過程係點？冇啊，即係咁。你我嘗試下講多次，你想失陪一陣，我就屌你個老味，就4個上身。邊個做 Junior？ 賴屎嘅側邊，勁驚偷笑嗰個啦。冇你問，翻嚟先啦，諗下先，組織下先。我長期單身嘅，基本上係絕對明白。真係啊！我唔容易噶，我唔容易。得啦，算啦，得啦，唔賣廣告噶，你賣廣告啊！我走音，冇人想知你。跟住咧，咁啊都咁一把年紀，咁啊梗係揀擇啲好啦，即係 for long 咁啊唔玩噶啦嘛，即係唔會亂嚟啦。啊，見到呢個 OK 喎，即係各樣嘢係身高爭少少啦。我唔知會唔會透露得太多，我自己有啲淆底。喂，我淨係知道條仔淆底，我淨係知道條仔身高爭少少，咁都話驚透露太多。我屌你叫你上嚟，叫你上嚟笑啊！仆街！我完全見到個樣，樣 OK，有晒幻想啊！係啊，知道咗啦，身高爭少少啊！正嘅。跟住咧咁咧就。喺一個場合裏邊咧，即係勁殷勤咧，殷勤到即係我覺得哇呢個好正，好 sweet 喎。係咪有興趣咧？呢個人係咪可以嗰啲叫咩啊？交流啊？交往，交流。喂，你同佢出街已經交流緊。跟住咧，咁啊好啦，咁交換咗電話，因為喺一個即係喺一個朋友嘅 party 裏邊咧，跟住就識咗咁啊，就交換嘢咁樣，都係交換咩 party？你 house party？總之 party 一班人嗰啲啦。講嘅嘢咩透露得太多啦！屌你，食咪再講蛋散，肯定係喺對面海嗰啲 party 啦。跟住咧，咁啊交換咗嘢之後咧，咁咧我 stalker 你，喂你啊，我先啊，我 stalker 咁啊狂 stalk 啲 Facebook 啊，2個禮拜前同個女朋友點啊，好 sweet 嘅喎。其實我覺得呢仲嬲過。即係其實你係嗰一晚交換咗電話，咁我唔係即刻嘅。咁中間就同佢即係面書傾咁樣。
跟住之後你就唔係，其實起底啦，我好快咧已經知道咗，我就即刻縮噶啦。我唔中意嗰啲有人嗰啲人嘅，有人嗰啲人，有人 mark 咗嘅人係咪？可以咁講啦。跟住咧，咁我知道咧，咁我就 OK 心裏有數啊呢個人，咁我梗係唔會再有啲咩啦。咁亦都冇特別點樣揾嘅。之後咧，再有一個 party 佢又叫我去咯。佢又再繼續咁樣喺度，哇，好正嗰啲咧，即係其實咧唔係好忍得到噶，我覺得定力係好差嘅。但係如果理智嘅我係可以咯，如果你俾多2杯酒，我就我唔等陣先。首先我唔知點解有條女會話自己定力好差，咩意思啊？跟住如果飲咗酒就會哇！嗱，好明顯大家都知道呢條女係點㗎啦，隱藏咗個男人喺度嚟，即係老夫。原來隱藏咗男人喺裏面，我覺得依個好撚驚啊！唔好俾周圍人咩？嗰啲飲酒個男人就出嚟，就老夫做乜男人仲係好撚鹹濕嘅，女人都屌啊！俾你聽，我係喂報咗名先，擺粒1分喺個餅計我跟機，我想睇。anyway， 我去到邊啊？你去翻嚟先咗女人都屌嗰度咯。唔係啊，你睇開話嚟嗰度。第二個 party 係跟住咧，咁我就講啦。哦喂，真係認真，因為嗰日去 party 咧，我都未醉醒到已經去第二個 party， 即係仲係醉緊嘅情況下去。嗱，首先咧，咁我就我係想同大家講一講啦。肥 N 本身咧就係一個機械人嚟嘅，不過佢就唔係行偈友，行酒精。我而家盡量，我而家戒緊。我琴日同自己講，我已經有1日冇飲酒。佢每一日都同自己講，係啊，每一日都話食少啲同埋飲少啲，但係會有反效果。好啦，跟住繼續未走醒就去第二個未走醒就去嗰個 party 咧，就係咁同佢即係盡訴心中情啊，斜下咁樣，就同佢盡訴心中情嘅。好，我哋盡訴心中情到呢度先，下一節再翻嚟。點解營運夢工場嘅主持同營運夢工場嘅聽眾咁中意幫襯759嘅咧？有 VIP 卡咯，老細靚仔咯，就腳。我中意嗰樣咧粟米片，我中意鮑魚，我中意嗰啲日本大包米同埋嗰啲日本長毛蟹。Pellegrino， 芝士，嗰啲日本牛魚，成條嗰啲咁嘅黑毛腿咯。買糖氹女咯，我最重要係，次都係氹女，梗係買朱古力啦，零食咯，唔係買一大袋零食咁氹啲女咯，因為你有折係平好多噶，有折平好多，平好多噶。我上次咧80-90蚊咧，但係最後都係收60蚊嘅啫。服務態度咧，起碼比我哋好先啦。最重要係咩？唔講粗口咯。我屋企樓下有2間，我嘅樓下咯，就腳。作為旺角之友已經有2間啦。有啲係賣化妝品嘅喎，係咪？有賣化妝品，我幫襯過。咁你靚啲啊嘛？我嗰日係着黑衫紅鞋嘅，咁鬆弛唔係鬆弛紅 ，sorry， 紅本紅。哦，係啊，紅本紅膠布。咁我咪見到黑衫紅鞋，咁我買紅本紅膠布襯翻咯。唔係要759，有好多後生仔去都咩啊？759就已經係潮流靚仔必去嘅地方，唔通你營軍必去759。大家好，我係劉墉劉家雄，你哋聽緊係234 channel。嗱，而家香港咧網台咧就百花齊放啦。咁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哋嘅主流媒體，無論電視啦、報紙啦，就算喺電台好咧，都冇咩好聽噶啦。多一個網台就係多一份聲音，所以請大家支持234。我係港女，我都係港女。喂，個個都話自己港女，咁港女應該要具備咩條件咁呢？就乜都夠膽講，吞吞吐吐、怕怕醜醜就唔係港女啦。冇錯，就係講啲男人聽唔明、女人有共鳴嘅嘢，咁就係港女啦。我係港女，有我 Yannis， 有我高妹，每個月隔個星期5就會同大家一齊講東講西。
好，翻嚟第二節嘅，我係講中。好咁啊，阿肥Ann 啊，係阿肥 Ann。咁頭先嗰度盡訴心中情嗰度搞成點啊？咁咧跟住咧就講啦，喂，唔係，我想問一問先，佢其實一開始識你，佢有冇講過話自己？梗係冇啦，通常都係咁㗎，佢冇提啫。係嘛？好乸閪嘅啲仔，無端端行埋嚟同你出嚟玩。我有女朋友，我諗住弱智嗰啲咪收翻住個牌嘅。我叫陳大文，我有女朋友。我嚟 B 東你嗰時候同你講，我有樣嘢向你講先。我有女朋友。嗱，我就同你講明啊，我係有女朋友嘅。不過我見你心口咁大嚟講，我都想揮下咯。繼續啊！唔怪得成日都耷低頭啦。我看住我啲嘢自己。你自己檢討下，你成日我都冇拎出嚟，你唔拎出嚟，你個領又低又。我個領邊度有低啊？咁你個胸歪開咗嗰件 T 恤嗰啲質地，咁你個領咪大咗咯？咪就係。唉，我體會唔到，我知。咁而家咪我錯？係。咁我應該點樣道歉啊？你依家大聲嗌埋佢個名出嚟，同佢講對唔住。我唔想咁。謝咧，同我鬥，你勁咗4個你真係，我屌你個老味！喂，錄緊音你喺度行嚟行去，我而家即刻坐翻低，我唔敢喐啊！喂，大佬，我冇着鞋㗎，冇着鞋都唔應該行啦，唔着鞋都唔得。好啦，咁跟住，其實嗰單嘢真定假嘅？嗰單嘢你當真咁睇啦，密分。繼續 ，excuse me。跟住咧，唔記得咗。盡訴心中情，第二次 party 係啦，就同佢講話。喂，你原來有女朋友㗎？啊，一齊咗幾耐啊？成啊！喂，你點可以咁㗎？跟住佢話喎，我同我女朋友講得明，各自各玩㗎啦。咁樣。哇！有錢仔嚟㗎，唔係啊！啲有錢人先係咁。其實我覺得佢係心理不平衡咯。佢講呢句嗰陣個樣係點？我話你係咪心裏邊有啲咩缺乏啊？好老實，即係嗱，正經講，正經啊！我覺得一個人兩個人喺一齊，一個定兩個究竟？我覺得係兩腳一伸嗰陣時咯。兩個正，唔係我覺得咧兩個人喺一齊咧健康咧，你點會咁樣玩法嘅啫？你講到健康咧，即係個關係健康的。咁我應該點形容咧 ？OK， 唔健康。Sorry，中文唔係咁好啊，鬼仔啊！得啦，知你大陸嚟。廣東話講得唔好，我都係可以理解嘅。跟住係死粗講。跟住咧就話咁我話喂，咁你好唔健康喎。跟住佢就話佢話佢女朋友試過即係類似玩大過一次咁樣。玩大過一次係咩意思啊？佢冇 detail 講啦，但係即係我諗佢。咁你暗示咧？你 get 到啲乜嘢啊？玩大咗。因為我未醉醒㗎，你記翻住啊！嗱，咁我假定佢玩大咗一次係即係可能俾人發現咯，穿咯，我都估穿。即係玩還玩，但係好似2年嘅啫。好似我都冇記錯。哇！2年已經可以呢個境界，佢肯定係洗米華嗰啲 friend 嚟㗎，即係真係有錢人先會話兩個人一齊各有各玩 OK，咁我做咩要同你一齊？係啊，咁我又唔明喎，其實點解咧？我可唔可以揾個男嘅客席嘉賓主持？下次求其有人揾下都好啊！大家呢3個好想知啊嘛？係咯。但係你又諗下，如果我哋3條女咬住嗰條仔唔放，可能其實可能啲仔係覺得個個女人都係一樣咯。其實簡單啲咁樣，我哋去簡單啲咁樣諗，其實係嗰一條仔自己有問題，你又唔可以諗晒全部人都係咁。唔係因為佢而家遇到嗰啲全部都一樣，咁又唔係，咁係攝石嚟㗎嘛？唔係啊！啲乾冰藍攝石，全部咧拍粵語片咧，擺嚿乾冰喺前面，咁有啲出現，唔撚見咗。唔係佢又冇唔見喎，其實冇乜人會突然間唔見嘅喎，好少人會消失嘅喎，真係。我唔未至於係嗰啲 flirt 完消失嗰啲咯。
咁仲 flirt 完得閒會再嚟揾下你 flirt 下你幾嘢。我真係口淡淡，口淡淡又睇下你有冇咯。但係我覺得我係決絕嘅somehow。如果我覺得做咩啫？我唔中意玩呢啲，你冇人可以玩咯。即係你話你講你屋企有人我就唔中意，無論你女朋友即係唔好話老婆唔使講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有女朋友，即係過唔到自己啊，想同你 flirt 過分啲都唔得啊，驚報應。即係講 I love you forever 都覺得自己錯，即係唔敢吹咁大件事，梗係唔係講呢啲啦。但係跟住就我就覺得應該肯定係兩個人一齊唔健康先會咁嘅。咁我覺得佢哋都係個別例子啫。咁一定好多人都係咁㗎而家。但係而家講到好似我哋上一代人咁，佢話 no 你咋你咋？喂，我係最 young，唔係啊！我哋一齊㗎，我哋24歲啊嘛，我細少少應該。啊，你23歲半啦，係我嘴細少少，冇可能。一睇你個相就知，你大都浪得起，點會你最細啊？最細唔關深度事啊！我就同你講圓周，攞個口嚟，圓周細先正啊！識咩你？但係你唔係細嗰個，我隱藏個男人話俾我聽㗎。你下下攞老虎出嚟真係冇得講，你致敬係你。係唔好飲酒就得㗎啦。喂，去咗邊啊？我又去咗。喂，其實你除咗呢一單之外，你之前你係話暗藏咗10個啊嘛，即係葉問嚟咯。我要10個，咁樣先第一個10個，即喎。係咁講啫。吹鳩水就呢啲咯。係啊，吹咗轉頭啊！其實你同啲男人有真係冇乜分別，果然你就係隱藏咗個老虎。啲男人先中意講，你先中意喺度我媽都咁炫耀。話嗰度慘啊嘛，佢話你係男人就死啊，即係我係 fuck around 嗰啲咯。如果你係男人就肯定愛滋啊！我唔係一定要性慾嘅，但係最好有咯。你一定要走肉啊嘛，走肉一定要走肉，酒池肉林嗰啲咯，紙醉金迷嗰啲咯，總有抱啊！哇，繼續啊喂，唔係我唔即係最後就愛嘢。我覺得係走極端嘅，一係就撇到，即係一係就神交，一係就性交。呢個唔算係冇話完咗係零啊！呢個唔係極端啦，呢個唔算走極端啦，呢個都唔算。極端係一係就即係神交嗰個唔極端性交，係一係就走性崇情欲女。sorry， 中文唔係咁。俾佢黐你筋啊！黐你一係就另外有咩4字詞形容啲淫娃蕩婦？你自己係走極端嘅，係咯，走極端㗎。一係就純情玉女係咪？一係就水性楊花，屌咪即係一係神交，一係性交，原則上係都啱喎，好似如果咁講，係咯。但係咩情況你係會想同佢性交？咩情況係想同佢神交啊？點樣界定？即係睇你個鼻，我就想同你性交。我啲唔係睇鼻啊！咩？冇理由嘅，破壞咗我一路以嚟深信不疑嘅嘢。我肯定唔係睇鼻啊！睇你直接睇啊！直接睇，仲睇乜春嘢鼻啊？搞咁撚多嘢，又要同你去啲光猛啲嘅地方先睇到。周環邊度有光㗎？仲有分時段嘅喎。我知12點同埋6點半啊！屌你老味睇時段，咪就係咯。You got me。呢個又唔同咁，但係你好難睇，你通常喊出嚟啊！上去玩都係見到人哋6點半，你點樣？喂，你整個12點嚟睇下好喎。如果唔係點樣同佢交往落去？我都唔知話係性奴嚟嘅，你好似好勁咁樣。不過以綜合我自己嗰幾個嘅計算，哇，真係好精密啊！喂，講翻我先未講完啊！係點啊？愛迪生，我去到邊啊？定係完啦？呢度可以？唔係啊，跟住咁你係其中一個啫嘛，咁其他嗰啲咧，其他 flirt 完之後未完啊，未講完啊，你唔記得咗咩？我想同人哋講，早幾日又約咗佢出嚟嘅。哦，係你係為咗我記得，你真係喂，我真係要表揚佢，我真係表揚下肥 Ann，我真係唔知點解佢為咗呢一首播，我係港女啦，就講呢條撲街啦，佢就約咗條撲街出嚟 remind 自己啊，我要講佢，我覺得好多嘢講，俾小仔，
輸俾你呢單嘢，即係夾硬都要約出嚟，你明唔明啊？上兩隻飛鵝山，屌你講堅講流，我真係信你同我講，我信㗎我係會信嘅，係啊，堅嘅。堅嘅。嗱都話㗎啦，耶！耶！一陣間飲嘢我嘅。唔係你哋見到 sorry 喎，唔係你哋冇你喎，sorry 喎，冇你，我唔肯飲喎，我飲到謝喎而家。係想飛鵝山，我連水都唔想飲一啖喎。喂，繼續啦，因為上咗飛鵝山，因為早兩晚咧同佢哋仆街上咗飛鵝山，飲到飽嚟啦。唔係啊，冇啊冇啊，好飽。唔係啊，我係最終係咩都冇發生咯。咁上飛鵝山，基本上咧觀光啊，係啊，真係觀光啊！嗰晚咧係7月14嚟噶，你驚唔驚？我真係好撚驚上飛鵝山觀光就7月。即係我唔驚噶嘛，因為咁我即係揾人識玩喎條仔，識啊，即係諗住帶你去。哇！你都唔知佢嗰啲説話咧，我真係爭啲除咗條底褲。話俾你聽，嗰啲説話你聽到冧到出耳屎啊！直頭即係唔係冧，唔係冧嘅，唔係攞嚟冧下喎，借嚟啊！唔係冧，即係好聽。我都想試下喺度好聽，係女人係科課個，即係喺個耳朵嗰度。我好想除底褲，快啲講，快啲講！快啲講啊！即係譬如好似話啊，我真係唔得啊！其實我本來咧心邊度唔得，我着多條褲添。我話我唔得啊！即係其實我係個心靈上即係 mentally physical 都準備好，或者今晚揾啲嘢搞下啦咁樣。我個口號，我失戀啊嘛，唔係，其實咧早排有一個嘅，呢個未同你哋講嘅。呢個再之後講翻呢條撲街先啦。呢度有個撲街打緊嚟喎，就係佢啊！就係佢，唔係，跟住咧，咁咧，因為咧我嗰晚咧就失戀，抑鬱，佢成日都雙戀、失戀同埋單戀，好快㗎，佢嗰個速度係。你冇拍，唔係我單身嘅喺度都，嗰啲我全部 K-pop 嗰啲歌，我幻想出嚟㗎，我幻想出嚟㗎，只要一日唔聯絡就會追唔切到進度。Sorry 啊，老細。跟住咧嗰個唔係啊，嗰個真係咧堅中意嘅。我得唔到，多數都係咁噶啦，即係人揀我揀人咁樣。咁我好中意嗰個咧，又囉攣咗好多日喎，真係好唔開心啊！嗰個係純情玉女嚟嘅，嗰陣時囉攣嗰個。你明唔明個狀態？係。咁咧佢就話唔知聊啊做咩啊咁樣啦，唔知類似話即係打牌咁樣啦。跟住唔夠腳咯，OK。佢話 any game tonight。我話 what do you think？ 1點鐘 in the morning，what game 啊？你覺得可以有咩 game 啊？有咩 game 啊？play a love game with me 咯咁樣。哇！哇！唔係我失戀緊啊嘛。唔係，但係你講緊呢個係你即係上一個啊嘛，唔係飛鵝山啊嘛。你啱啱即係同一個人嚟㗎，就係飛鵝山啊！有女朋友嗰個啊？係。但係你哋唔好以為唔怪之車你飛鵝山啦，唔係我揀㗎。咁你提出咗一個 Play Love With Me 喎，係咯，但係本來諗住 hea 一陣嘅，我有同佢講其他地方嘅。hea 一陣你都要睇下人哋嗰個狀態係咪一陣，可能人哋好耐咧。跟住唔係6點半，有冇喺時候啊你？咩時候啊？佢咁樣，點解你老尾一聊撚到人哋12點，出撚到嚟點解你老尾？唔係我聊先嘅9點，我認啊，我認我聊先嘅，係咯，欲拒還迎。但係我最終都係唔得咯，即係我覺得過唔到自己咯，有女朋友。但係你又話佢講嗰啲嘢講到佢除。即係想除底褲咁，跟住之後咁梗係唔係飛鵝山搞啦？黐線，即係話上飛鵝山吹水。但係佢講乜嘢講？係咁喺嗰度泊車咁樣啫，好似係一種項目咁樣泊車，彷彿車輪嗰個啫。哦，哇，好啦，哇！我應該俾翻最 young 嗰個位你。死啦！我覺得如果我係24歲，你真係得18歲。原來打車輪係泊，你知唔知我有幾趣？要幾趣有幾趣？OK。我今日真係學到好多嘢，煎住咧咁樣咯，跟住都係過唔到，都係唔好再玩呢啲咁樣咯。哇，好悶喎！但係我覺得成件事悶㗎。翻去我再翻去 send 個 send 個 message 話sorry 啊，即係都要 turn down 咗佢咁成件事。好抱歉係咪？好抱歉。你 turn down 埋，跟住佢覆我 message 先正，好撚悶啊！屌你老味講緊到如何，又話除底褲，屌有頭威冇尾勢。咁係咁噶啦，人生交叉點，突然間純情玉女走出嚟，我都冇辦法噶。
即係其實你除咗你個內心裏面，除咗有一個老夫之外，其實仲有一隻天使，係啊，隱約喺個老夫嘅背後喎。嗰隻天使喺度好耐噶啦，我哋轉頭再講，不如唞一唞先，而家回一回氣我要。想聽真說話嘅唔好走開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古明華，大家知我係做咩噶啦？冇錯，我係做戲嘅。近排我都唔少劇出嘅，不過大家要留意嘅並唔係我做戲，就係嚟緊一個234嘅電台，將會介紹好多戲劇啦，大家中意聽嘅嘢啦，唔好走開啊！記住，你聽緊嘅係234 Channel， 我係古明華。點解我後邊有咁多聲？咪就因為我做戲嘅咯，嗰啲聲全部都係我扮嘅。大家如果想知道我做戲做成點，不妨聽234。你聽緊嘅234 Channel。